好，最後啦，第四方面啦，第四方面咧就係講到 AI 實際上對我哋信仰嘅影響同回應。嗱，呢方面咧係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即使我哋頭先講咗好多嘢，我哋準備咗自己好多嘢，但係如果我哋冇去有啲信仰嘅反思咧，我哋會好容易落喺個地步咧，就係我哋咧唔知點樣去選擇啦有啲嘢啊，所以日來咧同大家講下啲神學嘅反省嘅有啲啊。我哋大多數人咧，好容易盲目咁使用 AI 嘅。我相信咧，而家好多人用 ChatGPT 啦，用其他嘅 AI 工具咧，都係有咩問題就問佢嘅啊。咁但係咧，當我哋不停咁去使用嘅時候咧，我哋冇評估個過程咧，有時會令到我哋靈性生活有影響嘅喎。雖然我哋覺得唔係，但係其實久而久之就變咗係嘅。慢慢久而久之，頭先我講嘅咧，喺某程度上咧。AI 就變咗我哋嘅神，我哋都唔知啊。雖然咧，我哋基督徒咧一定話，誒，上帝係第一位嘅，啊，跟住其他啲唔知第二、第三、四、五、六位啦。但係當我哋咧慢慢咧係用 AI 嘅過程咧，可能我哋自己唔覺咧，將佢變成上帝啊！呢個係偶像就係咁出嚟噶嘛啊！我哋生命裏邊可能好多偶像噶喎，而 AI 都可以成為我哋將來嘅偶像嘅。只要我哋越嚟越依賴佢咧。我哋都慢慢將呢種科技咧變成一個無形嘅偶像，咁呢個所以呢個係要留心嘅。一個神學家好想介紹俾大家認識嘅，就係叫做Jack Ellul 啊，係一位法國嘅神學家。佢喺1967年咧寫一本好重要嘅書嘅，就係叫做《Technological Society》啊。咁 Jack Ellul 寫呢本書咧，其實佢當其時都係好多科技嘅嘢出現㗎啦。咁佢被譽為咧，呢個時代咧關於科技嘅先知嚟嘅。佢講嘅嘢咧係中晒㗎，基本上，即係佢睇嘅將來咧，由嗰陣時開始咧睇嘅將來咧，原來係發生晒㗎。原來人類就係面對科技嘅時候咧，會出現咁嘅情況。咁所以咧，呢位神學家就係對科技嘅批判咧，其實好想人咧去反思呢種科技，或者我哋今天用 AI 嗰時候咧，我哋需要留意咩地方咧？嗱，誒誒，Jack Ellul 咧，佢嘅批判咧，最主要係關於嗰個科技嘅地位同埋佢嘅功能性係咩嚟嘅？即係話咧，佢覺得科技唔單單只係一件工具嚟嘅，科技係more than一件工具嘅，佢覺得。因為當啲科技咧無處不在嘅時候咧，甚至會支配咗我哋每一個思想同行動咧，呢個唔單單只係一個中性嘅工具啦，因為佢影響咗我哋好多嘅諗法，同埋做嘢嘅時候佢活動啊。咁所以個呢個咧，Jack Ellul 咧就覺得要用科技嘅過程咧要好留意啦。啊，呢個就係Jack Ellul 啦，佢本書就係咁樣噶啊。OK，誒。所以我哋信仰群體咧係需要好多反思嘅嗱，譬如我哋生活裏邊遇到好多問題，又遇到好多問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你一問 AI 咧，AI 會將我哋解決咗好多嘢嘅，仲咪提出咗好好嘅方案，令我哋生活又更加美好啊，會咁嘅情況嘅喎。當信徒咧遇到生命中嘅難題嘅，慢慢啲信徒咧，正常咧應該係我哋會祈禱噶嘛，係咪？但慢慢信徒咧，因為佢用得多 AI 啦嘛，佢就唔祈禱啦。佢就轉向咧去揾 AI 幫助，睇 AI 點樣去拯救佢，去幫佢解決難題啦，咁樣樣。咁所以呢家就係今天我哋用 AI 科技嘅時候咧，我哋要常要諗清楚啊。Elu 咧佢話當慢慢個世界咧擺晒好多人對科技好有熱情啊，甚至乎好似啲信眾咁就咁上下啦。誒，甚至乎人類咧開始咧質疑世界上所有嘅嘢，包括埋上帝喎。但係佢哋開始咧，因為覺得 AI 或者啲科技咧係太過完美啦嘛，佢覺得唔會質疑佢哋嘅。但係反而上帝會被質疑嘅。嗱，如果人類嘅世界去到咁樣狀態咧，就算你個名叫基督徒咧，可能基本上你唔係做一個基督徒喎，而係你個信仰係變咗科技之神啦，會有成咁嘅情況。呢個亦都係 Elu 咧，佢咧特別喺當其時咧提醒用科技嘅人嘅。咁點算好咧？咁 Elu 咧提出咗好多嘢嘅。
咁我嘗試咧就講幾點俾大家知道啦。二 l 佢話咧，無可避免呢啲嘅新嘅科技咧，AI 咧呢啲咁嘅嘢咧係會挑戰到我哋嘅信仰噶啦。所以佢話第一樣嘢係咩咧？第一樣嘢就係要 awareness 啊，要醒覺，即係我哋知道用呢啲嘅科技人工智能嘅時候咧，我哋要醒覺噶。咩叫醒覺咧？就係佢話要跳出定咗嗰啲，同埋我哋接受咗對科技有啲嘅想法，包括咩咧？我哋包括就覺得嗰啲科技咧係全能嘅，好無敵噶。總之我問乜咧，我都就信噶啦，係咁樣嘅。嗱，呢樣嘢要改變啦，我哋要醒覺，喂，究竟其實咧啲嘢可以唔使咁諗噶喎。好，OK。嗱，所以如果冇咗呢啲醒覺咧，我哋要不斷咁去用到個地步咧，我哋基本上我哋可能星期日都會翻教會嘅，但係我喺個腦海裏邊咧，好簡單嘛，翻到教會，我唔知大家有冇翻到教會咧，攞出個電話咧，跟住問 ChatGPT 問呢個 AI 咧，究竟乜乜傳道講緊嘅嘢，講嗰段聖經係咪咁講㗎咁樣？我話俾你聽，真係有啲弟兄姊妹已經係咁樣做㗎啦，即係坐喺度咧就 check 下你有冇講錯啦，你嗰段經文咧個背景係咪咁解啦？即係人會變咗咁樣嘅喎，OK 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冇呢種醒覺嘅時候咧，佢邊嚟翻教會咧？佢根本上係翻教會嘅人咯，佢唔係諗住嚟去敬拜上帝，唔係諗住嚟咧等上帝去透過呢位好唔完美嘅講員，好普通嘅講員而同你講説話咁所以醒覺第一樣嘢係Jack Elu 咧，好想我哋去諗清楚嘅。好，咁跟住咧就係我哋要開始咧識得對個techno god 咧係講 no，要識得 say no 嘅，即係話咧有啲嘢咧我哋可以選擇唔用嘅。或者選擇咧嗰一刻唔用都得嘅，OK 咁呢個係一個我哋叫做信仰嘅自由嚟嘅。佢如果更加挑戰我哋咧，要重新反思信仰，要問清楚咧，當我哋用 AI 個過程裏邊咧，上帝喺我哋生命中嘅位置，真正嘅位置係咪真係咁高先？如果唔係咧，我哋要去改變啦。咁所以佢常常咧鼓勵當其時嘅人類咧，即係喺當其時即係1967年嗰個年代咧，佢鼓勵啲人咧用科技咧，記住一樣嘢就係唔好將佢變成上帝，要將上帝擺翻喺個啱嘅位置。當如果你擺得啱位置咧，嗰啲科技咧唔係再控制住我哋生命咧，我諗呢個先緊要啊。OK，如果調轉咗咧，就有危險啦。咁但係咧呢樣咧，梗係好理論上咧，梗係 OK 啦。但係實際上係難嘅。我可以話俾大家聽，特別而家我哋咧係 AI 嘅世代裏邊咧，對於我哋信仰嘅挑戰係好實在嘅。所以咧，我哋要有一個新嘅視覺咧，就係去辨別呢啲嘅科技咧，係咪能夠可以成為服務上帝嘅嘢，定係唔係咧？嗱，呢個緊要啦。即係如果用嗰啲科技咧，係令到我哋更加遠離上帝咧，咁我哋可能選擇唔用喎，有啲嘢又或者嗰樣嘢咧用咗之後，令到我哋更加係離開我哋嘅信仰咧，咁我哋可能會唔用㗎喎。OK 啊，咁所以咧Elu 咧佢嘅回應咧唔係想即係完全拒絕科技嘅，但係好想咧真真正正將科技呢樣嘢咧係變成一個工具，去擺翻喺我哋嘅工具箱啫。佢好想人咧去反思嗰啲個工具係好嘅，雖然，但係咧唔好將佢變成咗上帝，要將佢擺翻喺工具箱。嗱，呢個就係咧 Elu 嗰個神學嘅反思咧所得出嚟嘅。咁當然實際上做咧係需要好多嘢去諗嘅。咁所以咧佢最尾咧佢就講一樣好緊要嘅就係、我哋點能夠可以明智咁去分辨同選擇咧？佢就鼓勵所有嘅信徒一定要從上帝嘅話語、佢嘅作為同埋耶穌基督裏邊咧，先能夠有嗰個嘅智慧去跳出嚟啊！即係如果嗰啲基督徒佢用 AI，佢淨係識返教會，但係又唔睇聖經，又唔係睇下上帝嘅作為，或者甚至乎咧唔理所有嘅信仰嘅嘢，咁佢係冇能力咧去明智咁選擇點樣用科技嘅。相反咧，二 Lu 就講啦，即係話我哋如果想用科技用得好，唔好將佢變成上帝咧，我哋要好好擺時間喺上帝嘅話語度。
睇下上帝喺聖經度講佢嘅作為點樣樣啊？耶穌基督喺我哋生命裏邊係點樣樣咧？啊，呢個就當我哋越明白越多咧，其實令到我哋去採用或者拒絕嗰啲嘅科技咧，我哋就開始會醒目啲啦。咁啊，嗱呢個就係 Elu 咧，俾我哋特別當其時同埋今天咧，我哋有啲嘅參考嘅。其實如果用 AI 咧，即係唔理咧，嗰個後果係好可怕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咧，喺用嘅過程咧，我哋好多時間咧，專注力咧都會攞走咗噶，令到我哋冇時間去同上帝親近咯。嗱，咁所以呢樣嘢正正係我哋咧，同埋我哋下一代，一陣間我會講啦。我哋點樣安排我哋有啲嘢咧，令到我哋唔好好似 Elu 咁講，我哋直情唔理上帝。啊！但係我哋話自己基督徒，但係我哋唔理上帝嘅，會去呢個地步。點樣做咧？依家我哋會講多啲實際點用嘅。OK，好，呢個實踐篇啦。我哋認同咧，科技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哋，甚至乎我哋嘅信仰嘅。我話俾大家聽，係可以嘅啊，因為佢可以幫我哋咧喺抄資料嘅時候咧，又能夠提升個速度啊嘛。啊，咁所以咧，我哋點樣做咧係緊要嘅。啊，雖然 AI 已經改變咗我哋好多學習嘅方式㗎，或者甚至乎我哋思考模式都改變咗㗎，但係我哋有啲嘢咧可以留心咧，so that 令到我哋咧用 AI 嘅過程裏邊咧，我哋又唔會蠢咗，又唔會離開上帝。嗱，呢個係緊要啦。所以甚至乎咧，有啲學者咁講嘅，即係我哋嘅屬靈成長同埋門徒訓練咧，都可以幫助得到㗎喎。啊，咁點樣做咧？係我哋嚟緊咧需要去探討嘅課題嚟嘅。因為我哋今日講嘅 topic 咧係講到家庭啦、教會啦，點樣去同埋我哋點樣去同啲青年人同行啊嘛，或者同下一代同行啊嘛。所以咧，當我哋明白咗呢啲AI 點樣去影響我哋，有機會影響我哋信仰嘅嘢咧，我哋需要有啲平衡嘅。我哋點樣建立一個信仰同用科技嗰個平衡？呢個喺屋企裏邊要實踐嘅。咁所以有啲書都寫㗎啦，佢話咧，我哋有啲家庭嘅科技約章咧係緊要嘅。譬如我哋有啲空間、有啲時間定咗咧，我哋係嗰陣時啊唔用手機啦，唔用電子產品啦，唔用 AI 嘅，俾自己有空間去靜低落嚟，俾自己嘅腦可以思考，同埋俾自己去到上帝面前啊！啊，就如果唔係咧，我哋嗱，如果大家知道一啲人攞住個電話咧，可以無時無刻咁樣去攞住個電話，就做唔到任何嘢噶啦。咁咧就日日有啲學者就話，最好每一個禮拜咧，好似我哋而家咁樣樣，有啲安息日。咁個安息日咧就係咩科技我哋都盡量唔用噶啦，即係全部人咧就係全部冇熒幕嘅。咁呢個都係幾好嘅嘗試嚟嘅喎。啊，即係當你試下你嗰日話。係冇科技嘅嘢，我純粹係同人溝通，我去到大自然咁樣去祈禱，去退休咁樣，咁可能都係一啲好好嘅方法，令到我哋咧唔好因為科技咧，令到我哋越嚟越離開上帝。嗱，咁呢個咧第一樣嘢咧，有啲嘅作者咧，佢覺得要咁樣做嘅，有啲家庭嘅約章啦，有啲安息日啦，咁去做嘅。第二樣咧就係每日對話同分辨練習。嗱，成日都要提自己問自己，究竟今日 AI 話咗俾你聽呢樣嘢同聖經有冇違背？嗱，呢個緊要啦。因為如果我哋冇咁嘅諗法咧嘅時候咧，佢哋狂用 AI 嘅時候咧，原來有啲嘢咧係同我哋嘅信仰係有衝突嘅喎，可以係。咁所以我哋成日都要問，喂，究竟呢啲 AI 俾我哋答案同我哋嘅信仰或者我哋所認識嘅信仰係咪一致咧？嗱，咁所以呢啲嘅我哋叫做查核嘅練習咧，係要成日做嘅。所以譬如我咧都用好多 AI 嘅。啊，我用 AI 預備講章啦，預備查經資料啦，預備講 talk 都會嘅喎，我話俾大家聽。但係喺過程裏邊咧，我係做好多不斷咁去 question，喂，究竟呢啲係咪咁講㗎？究竟嗰個作者係咪咁諗㗎？啊，或者甚至乎咧嗰本譬如我講有本書嘅嘢，咁 AI 都可以俾到啲資料我㗎嘛。咁但係嗰本書究竟係咪實際上個作者係咁講咧？我哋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哋唔能夠完全依賴晒 AI 去俾我哋有啲嘅答案嘅，其實而係我哋喺過程裏邊咧係要去查考下啊，我覺得呢啲係緊要嘅。而咧呢樣嘢我哋要做咧，
同埋喺個家庭裏邊咧，或者同啲細路仔嘅成長嘅時候都要做嘅。OK，好，第三點啊，就係家庭嘅靈修結合科技啦。咁你講緊咩？就係我哋知道我哋嘅下一代咧係會不斷用 AI 嘅啦，係阻止唔到嘅。不過咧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哋會喺討論個過程咧，可以同啲下一代咧可以探討一啲信仰嘅議題嘅。我哋譬如好簡單，頭先都問啦，我哋點樣用 AI 令到自己唔好沉溺，唔好去到個地步咧，連我哋嘅信仰，連我哋嘅上帝，我哋都踢開咗一邊咧。可以我哋一齊討論都得嘅喎，即係可以問啊，咁係喎，我要做啲咩令到我哋唔好 addict 咗喺 AI，就唔 addict 喺上帝度咧？嗱，呢啲題目咧喺屋企咧可以傾嘅，如果屋企傾得到嘅話，OK 啊。好，呢個咧就係關於家庭實踐啦。跟住落嚟咧就講教會啦。咁教會角色都緊要喎，因為教會唔能夠抽離呢個世界噶嘛。所以咧教會係需要講多啲課程嘅。啊。究竟 AI 同我哋嘅形象係點樣樣嘅咧？譬如我哋而家今天好 hit 嘅有個課題叫做數位門徒啊，即係我哋喺 digital 嘅世代咧，我哋點樣成為門徒咧？好緊要嘅。我哋跟隨耶穌基督嘅時候，究竟我哋喺科技嘅世界裏邊咧，我哋點樣成為真正嘅門徒？嗱，咁呢啲咧，教會係需要有啲咁嘅嘢俾後生一代咧，同埋甚至乎我哋都需要嘅。喺同步咁樣做嘅時候咧。大家都可以透過啲咁嘅討論咧，去豐富大家嘅。咁呢個咧，教會係需要咧去對症下藥啊！即係我哋唔能夠教會咧不聞不問。而家 AI 係發生咁樣啊，科技係發生咁啊，我哋就唔理啦嚇。我哋自己有自己閂埋門就算啦，唔得。教會係需要咧面對呢個世界，我哋係識得回應呢個時代嘅。我諗呢個係教會需要做嘅嘢啦。第二點就係建立跨世代嘅共學平台啊！我呢個叫 intergeneration 嘅方法啦，即係話咧上一代咧可能咧冇我哋下一代識用咁多科技嘢嘅喎。譬如我咧，我一個科技人，但係我咧唔會追科技嘅。因為追科技好貴嘅，需要好多錢嘅。OK 啊，咁但係咧，我哋下一代咧係用得快過我哋好多嘢，咁所以我哋咧年長啲咧可以揾啲青少年咧去教我哋點樣用 AI，可以咁樣樣㗎。所以將來如果我哋有啲點用 AI 工具嘅 talk 咧，我哋就揾啲後生仔去教我哋嘅。我話俾大家聽，嗰啲後生仔咧係用得好過我哋㗎。佢哋點樣用咧？又有咩竅門咧？佢都可以話俾我哋聽嘅。但係調翻轉咧，年紀大嗰一代咧，其實佢人生閲歷係好緊要嘅。希望下一代都學習。第一頭先嘅咩？我頭先講咧，喺聖經裏邊講智慧咧，唔係淨係你有幾多知識嘅，而係你呢個生命嘅歷程裏邊咧，你嘅累積嘅經驗咧，人生累積嘅經驗都係啲智慧嚟嘅。咁所以咧，年紀大嘅人咧唔緊要啊，佢亦同啲後生咧就分享佢啲生命嘅故事，去鼓勵，去幫助佢哋成長咯。所以呢種嘅跨世代嘅一齊學習嘅平台咧，其實教會係需要慢慢有嘅。跟住跨世代即係 intergeneration 嘅嘢咧就多啲啦，開始咁可以建立教會嘅分辨小組啦。咁呢啲係嚟緊將來喺 AI 世代咧，我哋需要有啲咁嘅互動嘅。第三點就係我哋可能用 AI 嘅啦，教會都會點樣去揾 AI 咧？去幫我哋去服侍個社區咧？呢啲就係我哋講用 AI 嘅過程咧，就可以做到啲咁嘅嘢嘅。咁嗰個教會角色咧，係要多啲喺教會討論點樣去善用人工智能，點樣係有神學嘅反思，幫助我哋又幫助下一代咧，唔好沉迷，唔好單向咁依賴咗 AI，而係咧我哋知道咧喺個喺上帝嘅裏邊咧，我哋亦都可以揾到好重要嘅自己嘅身份嘅。我諗呢啲係緊要嘅。好，最後啦，最後啦。OK，話已經過咗一個鐘啦，唔好意思。呢本書咧，我想介紹俾大家嘅。啊，我哋因為今日係講下一代成長之路啊嘛。我哋下一代咧，好多一出世咧，就已經喺個 digital 嘅世界度噶啦，或者喺個科技嘅世界度啦。佢哋避免唔到噶。譬如我哋以前嗰代咧，就經歷過冇嗰啲咩智能電話噶嘛。我哋下一代係唔知道咩叫做打電話嗰啲搞下嗰啲嘅唔知嘅。
佢一出世就係 digital 噶啦嘛，係咪？咁所以呢本書咧係講緊咩咧？就講緊嗱，介紹呢個作者，呢個作者嘅David Kinnaman 咧，David Kinnaman 咧佢係有一個喺美國嘅專做研究嘅一個叫做Barna Group 啊，Barna Group 咧就係做好多嘅信仰嗰啲研究嘅啊。咁呢本書就係佢研究得出嚟嘅產物嚟嘅。佢話到咧，其實我哋下一代咧就好似當年嘅人咧，去被擄去巴比倫。有啲人喺巴比倫出世噶嘛，嗰啲人一出世就喺巴比倫，就學習巴比倫嘅嘢，佢哋根本就唔知道真正耶路撒冷嗰邊係點嘅情況啊。咁所以呢本書咧，專係咧去寫俾下一代咧，佢哋喺一個佢呢度講嘅叫做即係叫做數碼嘅巴比倫嘅世代，究竟佢哋點樣跟隨耶穌咧？啊，咁呢個係作為父母咧，我哋要睇嘅書嚟嘅嚇，即係喺個咁嘅世界裏邊咧，點能夠可以幫助佢哋可以跳出嗰個數碼嘅巴比倫咧咁啊？咁而呢個作者咧，其實寫咗另外兩本書好好嘅，一本書咧就叫《Unchristian》，即係好多人咧，點解佢唔願意信耶穌啊？喺呢個世代，好多下一代點解唔信耶穌咧？咁我做好多研究嘅，佢就咗。另一本咧就係《You Lost Me》，就係好多基督徒嘅下一代，但係佢哋下一代咧翻咗教會好啦，突然間就唔翻教會啦。點解我哋會冇咗下一代咧？嗱，呢本書咧就係好緊要嘅，就係即係佢講好多訪問咗好多下一代咧，點解佢哋信下耶穌，唔信耶穌，或者佢哋唔係唔信耶穌，係離開教會啫。啊，因為而家有啲人咧係佢話佢自己係 Christian，但係佢唔想翻教會啦。咁呢位作者David Kinnaman 咧，就另外寫咗呢兩本書咧，都係好係我哋講研究 next generation 咧係好重要嘅書嚟嘅。好啦，我就仲有幾個 PowerPoint 咧，就係講呢本書咧，我認為好重要嘅嘢。嗱，嗰呢本書咧就我哋講下一代成長之道啊嘛。嗱，當代人咧所處嘅文化環境咧，就好似一個數字嘅巴比倫咁樣，教會咧再也不能咧讓年輕嘅耶穌追隨者咧，誒、係好似耶路撒冷咁樣樣啊。咁呢個係佢哋以基督教為中心嘅文化啊。咁啊穩定又舒適，要做好準備嘅，因為我哋唔準備咧，我哋下一代咧就會流失㗎啦。即係話咧，我哋要明白，原來佢喺一個數碼或者數位嘅巴比倫嘅世界度成長嘅啊。咁呢個佢哋避免唔到嘛，我哋下一代啊。咁而佢嘅特徵咧，正正係我哋今天係會出現嘅，好多喺科技世界度，因為佢淨係熒幕時間咧，可能多過晒睇聖經嘅時間啊嘛，係咪啊？咁呢種嘅文化咧，有時咧對於基督教信仰有啲敵對嘅喎，甚至乎對我哋人同人相處有啲冷漠嘅喎。但係呢個世界係真係出現咗嘅，但我哋叫數位嘅巴比倫嘅世界出現咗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唔去理咧，我哋就會慢慢咧，我哋自己都被邊緣化嘅。咁喺呢本書裏邊咧，佢話喺一個基督教家庭裏邊咧，有四類嘅人嘅一啲年輕人，一啲叫浪子就叫 ex-Christian，即係佢就唔係基督徒啦。有啲就 unchurch 嘅話咧，佢係基督徒，但係佢唔翻教會噶啦。咁有啲係參與教會聚會嘅人就 church goers，但係佢覺得咧，真正好想培養下一代咧，係想培養咧嗰啲係有堅韌，即係嘅嗰啲叫有韌力嘅門徒啊。即係我呢本書寫完之後咧，佢好想教嘅年青人咧，將來變成咧有啲叫做 resilience 嘅 disciples。呢個係佢呢本書好想達到嘅目的嚟嘅。一個有resilience 嘅disciple，佢嘅特質就係佢能夠積極去實踐佢嘅信仰，佢信賴聖經，佢委身於耶穌，同埋佢願意用佢嘅生命咧喺個世界度作出改變嘅。呢個咧就係呢本書咧，期望咧去教會或者我哋家庭咧訓練更多我哋叫做咧 resilience 嘅門徒。好咁有五個大點嘅，咁我就因為時間關係，我就會好快講完㗎啦。第一點咧就係與耶穌建立親密嘅關係，即係我哋點樣能夠幫下一代令到佢哋能夠可以同耶穌一個好嘅關係咧咁佢常常問自己嘅問題嘅需要，包括埋佢哋佢係邊個啦，點樣生活啦，佢同人嘅關係啦，佢人生意義係咩咧？究竟傳承價值係咩嚟嘅咧？咁所以第一點咧，就一定要幫助下一代咧，
係要同耶穌建立好嘅關係。嗱，呢個係唔容易嘅，講就好容易，但係實際上點樣做咧？我哋要諗好多嘢嘅。啊，第二個方法就係培育文化辨別嘅能力。喺呢個咁嘅世代度咧，我哋要幫下一代咧，要去有一個 critical thinking 啊，特別對於信仰嗰方面啊，因為咧，我哋生存喺一個咁嘅世界度咧，其實係好唔容易啊，因為佢哋不斷咁面對呢個世界好多 secular 嘅，我哋叫佢呢個數位巴比倫嘅挑戰啦，無論信仰、價值觀、習俗，好多嘢咧，都同上帝嘅角度或者同聖經講嘅角度咧，可能有出入嘅喎。咁所以要做多呢啲比較咧，令到我哋下一代咧知道，哦，原來聖經係咁講嘅，出面嘅世界係咁樣樣嘅。所以出面嘅世界雖然咁樣樣，但係按照我跟隨嘅上帝咧，我有啲嘢就唔會做啦。嗱，咁我所以咧，我哋要點樣幫嗰啲下一代咧培育對於呢個世界文化嗰個辨別能力啦？呢個第二個 way 係要需要嘅。第三啊，建立有意義嘅跨代交關係。頭先都講過啦，intergeneration 嘅嘢就係我哋即係好想將我哋人生嘅經驗咧，我哋嘅智慧咧，去同佢哋分享啊，令到佢哋知道哦，原來佢哋有啲嘢成長嘅時候冇學習到嘅，但係原來咧唔同嘅年代嘅人咧，佢可以豐富佢嘅啊，甚至乎咧學習到一個最緊要就係點樣透過耶穌嘅視覺去睇人生。呢個都係好緊要嘅。好，第四點啦，訓練職場嘅門徒，即係話咧，佢哋唔係淨係閂埋門做基督徒嘅，我哋下一代，而係佢哋咧有嗰個抱負咧，去到佢嘅職場咧，佢見證上帝嘅。我諗呢個就係我哋要訓練下一代嘅時候咧，希望佢哋成長係咁樣樣嘅。咁所以咧，佢哋要明白自己嘅人生目標啦，佢哋有知道自己嘅恩賜點樣可以喺上帝嘅角度裏面服侍啦，同埋佢要學習嘅聖經咧係能夠應用到喺個生活度上面嘅，同埋咧佢喺個工作上面咧佢揾到佢知道自己喺嗰度咧，佢哋要活出佢嘅信仰嘅，咁呢個就係我哋要講職場嘅門徒啦訓練，呢個都係呢本書講得好重要嘅。仲有一點啊，參與反文化使命啊，嗱，佢亦唔係革命，即係話咧咩叫反文化使命？呢個世界嘅文化就係咁樣樣噶，但係我哋下一代咧，佢係有能力咧去犧牲自己有啲嘢咧，去 so that 佢哋能夠可以更好嘅，唔係以自己為中心，而係以上帝為中心咧，去服侍呢個世代啊。咁所以我哋好希望我哋下一代能夠成長咧，好似呢本書講嘅，最後係成為一個叫做 resilience 嘅 disciple，即係有韌力嘅門徒啊。OK，就講到呢度啦。呢幅圖咧係用 AI 整嘅。好，我哋已經講咗超過一個鐘頭15分鐘啦。咁咧以下落嚟咧係會有啲 Q&A 嘅啊。咁係咪啊，蔡牧師你係有啲嘢講啊？我同阿 Ling 咧都一齊會即係主持。咁咧嗱，我想大家喺度繼續去諗點問啲咩問題之前咧，我想首先咧問咗一位姊妹咧，佢咧就佢寫咗一個問題啊，佢就話咧 AI 嘅語氣好友善啦、溫柔啦。當人嘅情緒低落、憤怒嘅時候咧，佢就會好耐性咁樣陪伴啦。咁所以好多人咧就好依賴 AI 嚇。咁啊，咁佢就話咧，即係呢個姊妹佢就反思到咧，佢話點解啲人咧寧願同 AI 傾訴，都唔寧願同真人傾訴咧？咁樣咁而家亦都事實上真係有啲數據咧發現咧，原來而家啲人咧係少咗揾呢個嘅輔導嘅即係佢寧願揾 AI，即係問 AI 啊咁樣。咁咧就咁佢再問咧就話呢個會唔會係對我哋基督徒嘅提醒？我哋係可唔可以用更加溫柔嘅方式去關心身邊嘅人啦，讓人感受到咧真正嘅陪伴，而唔需要靠科技。咁啊，咁我就覺得咧，即係我就想再加一個同佢咁上下嘅問題咧，就係我哋點樣去建立真實有意義嘅深交嘅群體，
嚇，特別對青少年咧，我哋點樣埋身牧養啊嚇，即係了解佢哋嘅掙扎咧咁樣嚇，咁即係呢個姊妹嘅問題啦，即係話點樣去，即係我哋要點樣去待嗰啲青年人啦嚇，咁而我加多一個問題咧，就係點樣去建立有意義嘅深交嘅群體咧咁樣嚇。誒，嗱，嗱，好坦白講，頭先我都講過啦，所以而家將來咧會有啲情況就係啲人咧寧願揾 AI 嘅 robot 咧，都唔揾真正嘅人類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 AI 咧，誒，俾到佢俾到你有快樂感啊！我諗呢個係真實㗎，因為當你同人相處嘅時候，往往咧你都係好挫敗啦，好失落啦，好不被接納咧。其實慢慢人類咧，久而久之咧，佢就寧願揾robot 咯，你睇我會咁嘅狀況噶喎。所以即係話咧，我哋人類都要學習咧，就係同人相處咧，我哋咧都唔都要去建立多啲嘅對人嗰個欣賞啊。啊，但係我哋有時人咧好唔識得欣賞人噶嘛，係咪？咁所以未到人同人相處咧，都冇呢啲嘅快樂感、成功感咧，咁人就開始寧願揾 robot 噶啦。咁呢個係真正啊，譬如好簡單。如果大家知道咧，喺呢個世代裏邊咧，除咗 AI 之外咧，有好多人咧網上沉溺㗎。因為點解啊？因為網上咧，佢俾到佢快樂感啊，而喺實際上嘅生活咧，佢覺得好挫敗啊。咁所以呢個係喺心理學角度咧，就係我哋點樣能夠喺人同人相處咧，建立更多嘅好嘅優質嘅快樂感同成功感緊要。所以我哋呢個係人類係需要反省㗎。即係我哋而家同人相處咧，就唔好喐啲就 judge 佢啊，話佢唔好啊。你知我哋咧就話咩唔好讚啊，讚壞就咁樣讚會讚壞咗佢啊。咁久而久之，人哋咪唔同你相處咯，因為哇一埋你身。我嗰度唔好，嗰度唔好，嗰度唔得啊！咁所以我哋人類同人類嘅互動咧，唔好俾 AI 去取代咧，就係我哋人類嘅互動咧，係應該可以製造更多快樂感同成功感。嗱，呢個係我哋要做嘅嘢嚟嘅。OK 啊，當中有冇弟兄姊妹有問題？想請問我聽唔聽到？大家聽到聽到哦，係剛才講到話 resilient discipleship 呢個嗯。係其實係真係好需要大家去反思咯，係嘛？其他人有冇其他嘅問題可以即管開你個咪可以問㗎，即係難得我哋呢個平台俾大家一齊去分享。嗱，咁我而家咧，因為方便大家即係討論啦，同埋講嘢啊咁我而家我就將嗰個 recording 咧，就我 stop 咗佢噶咯喎，嚇，嗯我而家 好。stop 咗 recording 噶咯